歡迎大家嚟到沙積頻道。上次呢搞咗個 Marron Cream 嘅主題派對啦，之後屋企呢又好快有人生日，咁我呢又好倉促咁整咗個小麥粉主題派對咯。今次冇乜佢嘅餐具，亦都係以零食為主。好鍾意呢個蘑菇樣小麥粉，同埋呢個毛毛卡套，又有呢個心形棒棒嘅卡套。仲用扭蛋裝飾咗一個小麥粉蛋糕。咁啊，仲請咗3隻水怪 coser 嚟到玩啦。My Melody 水怪 Wish Me Mel 呢一隻肥嘟嘟扮返小麥粉，真係好搞笑。嗱，生日會呢就影完啦。咁既然湊咗呢一堆嘢出嚟啦，咁辛苦湊出嚟，唔輕易收返入去嘅。一不做二不休，我決定呢拍埋開箱嘅片。嗱，俾少少時間我整理下先。不過見到呢一堆咁嘅小麥粉呢，我嘅拖延症又出現啦。就係咁由得佢哋攤咗喺度。都唔知自己 hea 咗幾多日啦，先終於有一晚嘅深宵夜半，的起心肝搞掂佢。想睇嘅朋友下集唔好錯過啦。然後發現原來今日出片係5月7號，正正就係小麥粉嘅生日，咁呢條片呢就啱晒佢啦。